來 4.2， 咁但係其實佢哋咧就 develop 咗自己一套嘅 UI 啦，就叫做 Color UI。咁Color UI 有咩特色咧？就係除咗啲 icon 平嘅之外啦，會支援呢啲好靚嘅天氣動畫啦。咁佢就話，如果你個朋友喺電話簿裏邊有地址嘅話，咁當佢打電話入嚟嘅時候咧，佢就可以 show 到佢當地嘅天氣情況。咁但係因為呢部係工程機啦，我又試唔到俾你睇。咁不如試下第二啲嘅功能咧，就係佢哋支援好咗嘅gesture 嘅操控啊。咩叫 gesture 嘅操控咧？好簡單，譬如你想做 screen capture，Android 手機你通常就要撳兩個掣啦。咁但係咧佢又唔使嘅，你只要3隻手指撥落去，咁就得噶啦。咁另外仲有個好好玩嘅功能咧，就係你一隻手指就呢度左邊撥落去，咁就會見到個觸控板。咁觸控板係咩用嘅咧？其實佢有好多手勢嘅操控嘅，咁我哋要設定。要見到啦，打開相機嘅畫圓形，開手電筒打個 V 字，開 WeChat 打個 W 字，打開個時鐘畫個心。咁其實你新增你可以新增嘅，其實因為自己有一紮功能啦，開相機啊，開音樂播放器啊咁樣，譬如開啟錄音啦，咁你自己畫，譬如我畫個 A 字，重畫多一次，等佢記住，確定咗，咁就多咗個錄音啦。咁我哋呢度拉落嚟，寫個 A 字，咁就自動去咗錄音啦。咁我就再望一望，示範多個先。打開相機畫個圓形 ，OK， 拉落嚟畫個圓形，咁啊自動去咗相機界面。咁呢個功能都幾過癮啦。咁不過問題就係話部機咁大，就算你可以用觸控板嚟操控，都要兩隻手嘅噃。咁其實都唔係好自在，係方便少少啦，我覺得。咁點解唔係將，譬如我要開相機，點解我唔喺度撳個界面出嚟咧？咁樣 ，OK。咁但係有個一定要提嘅，嗱，當你部手機個芒咁大，你有冇可能由呢度去到呢度噶啦？咁咧，佢就喺呢度背面咧，其實做咗個觸控板，佢哋叫做 O Touch Panel 啊，要12cm 喺呢度。咁 O Touch Panel 咧就係方便你用食指去操控嘅。咁你揸住部機啦，咁食指放喺呢度，咁有咩用咧？譬如我睇相，拖到張相啦，咁我就唔使咁樣撥噶啦，我三隻手喺後邊撥。咁樣撥，咁咧就可以睇到唔同嘅相，上網都可以嘅，上網都可以嘅。呢個就冇乜嘢睇，咁我就試下上 ePrice 個網站啦。等先。叫落鍵啊，係咪？我哋撳咗呢個啦，咁就落鍵。再去呢個 OK， 去到我哋 ePrice 嘅流動版，咁我只要喺好長嘅我自己後邊掃，咁我完全冇掂過 mon 嘅，咁你都可以咁掃落去啦。咁我呢度呢隻手就係負責落你部機嘅啫，咁你都可以見到佢啲內容係咁落去，咁其實都係後邊嗰度咁樣嘅啫。咁因為呢部工程機咧，佢就未算靈敏嘅。咁呢個操控啦，佢好處就係佢唔會零零舍舍有塊好特別嘅板擺咗出嚟。咁但係其實如果你咁樣細心啲望咧，其實佢真係有個12mm 嘅四方形，佢用少少嘅光線框咗出嚟，但係就非常之唔覺。譬如你俾朋友睇咧，就唔會覺得咁怪獸咁異樣咯。咁講翻呢個 Color UI 啦，除咗頭先有呢個觸控功能之外咧，亦都有呢個主題啦。咁你都可以將個界面轉到好唔同嘅感覺嘅。